行啦，我哋攞埋個袋就行啦。OK，佢哋兩個喺嗰邊等我哋。你咪睇錯咗啊？得你一個人啫嘛，你天生未到啊！喂，攞下，一齊啊！行啊，準備啊！我哋行啊！緊張，咁啊！你哋唔使驚嘅，有你一個人喺度帶隊，知唔知？你小心啲喎，因為嗰度係森林嚟㗎。到啦，喺前面行啦。好，你哋咪到齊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帶呢啲啦。嗱，你帶定本筆記簿未？嗱，我俾你睇下啦。嗱，我呢度寫咗嘅。呢度咧，咁我哋就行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探片3分鐘就翻嚟。因為咧嗰度其實好慢咩嘅，所以咧到咩啦？咁我哋咧就今日咧大家準備好未？舉手。OK， 咁大家出發㗎咯，好哈！我哋行呢邊係前往嗰個馬咩森林嘅。呢度冇講嘢，我哋細聲講嘅就得㗎啦。我係第2個，你哋喺後面。應該一切都平安嘅，大家小心啊！要行幾耐先到啊？驚啊！可唔可以快啲啊？前面就係，而家快過去啦！走，喺前面就到㗎啦！到咗呢間馬咩屋㗎啦！我哋而家咩？我就而家喺嗰度，係啦，咁大家就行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咩啊？到咗前面啦，冇再發話啦，冇停啊！唔怕嘅，走，大家而家坐低啊！依家我哋咁我哋咧，我哋好似要5分鐘就搞掂，因為差唔多。咁我哋講啦，我哋嘅第一站咧係恐怖森林。咁我哋咧就要做一個儀式，唔係恐怖啲儀式。咁咧，我哋要攞個火把嘅，咁我哋都帶咗個袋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差唔多行嘅應該。咁我哋咧就呢個，咁我哋咧行動㗎啦。嚟啦，儀式嚟啦！我哋使唔使攞火把啊？唔使，我嚟。依家你哋全部人唔好講嘢，我依家開始做，合埋隻眼㗎。其實呢個儀式唔係有啲咩？唔係啊，但係咧，佢淨係話男仔先可以做，咁婷婷靚女啊嘛，咁你就唔好做啦。咁陳子明你嚟做啦，唔係好似就係一個。冇做錯啊！咁我哋繼續行啦，起身。咁我哋繼續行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有乜嘢咧？咁我哋行到前面噶咯。OK， 行啦我哋。你可唔可以行前面嘅？唔得啊，我即係排喺你後面啊。
咁我行啦，李俊陽。喂，小心前面有隻松鼠。小心褪下，李俊陽都褪下。靠我啦！我就喺前面。唔好過啊！李先生唔好過，你過返嚟啊！唔好過啊！唔好過啊！李先生，佢唔聽啊！好啦，我哋褪後啦，褪後，得，唔好嚟，褪下，李先生嚟啊！你過返嚟先啊！唔好，李先生唔好過。李俊陽，你做咩合埋眼啊？原來發夢啊！咁我哋繼續行啦。會唔會有啲咩㗎？唔係亂噏啦，都冇。行啦，冇嘢啊！我最後，行啦。走。我聽人瞓低聲，快瞓啦！你先生喺前面啊！李先生，佢咩事啊？佢做咩會暈低啊？李先生，你係其實我哋最好嘅朋友嚟咯，你都係我哋嘅兄弟，點解你會死啊？冇啊！李先生，我係第一個同你做朋友嘅人嚟㗎。李先生，我幫過你㗎。送佢去醫院啦。我哋有個同學暈低咗喺輝過嚟啊！咩地點啊？森林。森林？咁我即將過嚟，好快嘅啫。好快㗎啦，李先生，你頂住啊！李先生，你唔會有事㗎。係啊。對唔住啊，李俊陽。講自己嘅名。對唔住，李先生，我哋走先啦。即係對唔住，我係救唔到你啦。咁我哋走啦。行。走啦。